大家好，地膽帶路遊香港，我阿色，今日同大家去飲住茶睇世界盃。4年一度嘅世界盃熱潮已經去到8強，呢集就同大家去一間近期人氣急升嘅茶樓，飲住茶食點心睇世界盃。佢就係上環嘅蓮香樓啊！近排成日話北上消費，香港做餐飲冇生意，但係有人執笠，有人開張，兩者嘅分別就係有人肯用個腦去做生意，做唔掂嗰啲都係用腦嘅，就係食老本個腦。最叻就叫政府擴大多啲自由行啦。但係今時今日要做到客似雲來，就喺呢對對聯入邊可以參透到，要有趣味，要有快樂。咁即係咩啊？就係我成日同大家講嘅 UX 用戶體驗。咁第一個樂趣呢，就係為呢度有得飲茶睇波。如果冇呢個噱頭，其實我唔會嚟嘅。咁另一個樂趣呢，就係佢嘅店鋪裝修同埋品牌，好針對到啲高端旅客嘅消費。等陣同大家寫一寫點心，大家就明噶啦。咁先講翻個裝修先，佢係就一種懷舊摩登風格，就同旺角嗰間冚江咧爭好遠。咁呢度係有品味好多。咁喺裝修用料上啊，至少係落本好多。例如呢啲彩色嘅花玻璃，呢啲實正有 iPad 坐得舒服嘅中式懷舊燈，仲用咗冇乜人睇得明嘅花碼字寫價錢。咁呢個壇上面嘅福祿壽擺出嚟係冇同呢個餐廳嘅裝修產生違和感。雖然我冇做設計好多年，不過喺度都想同大家分享，設計師有好多個層次。最低水平嗰隻就係裝修，即係冇設計。好少少就係搞下啲 gag，嘩眾取寵冇內涵。咁好啲就係整啲嘢出嚟靚，有內涵。更加好就係設計可以產生價值，即係設計師可以幫客戶揀啱咗佢個消費群，製造咗一種風格或者個 mood 啊。亦都係我講嗰套 UX， 唔係做最好嘅體驗俾用家，係做適當嘅體驗俾用家。所以首先我哋要知道用家嘅特質，話個 customer segment 係咪自己盤生意想要。講完生意同埋設計經之後，我就同大家出去攞點心。我今日就係平日4點半嚟到，所以要嗱臨趕住出去攞點心，因為一到5點咧就屬於晚市，所有點心變成48蚊，然後再要加1。而呢度嘅點心收呢個價錢唔係即叫即蒸，而係食呢啲無限輪迴翻蒸嘅點心。而價錢大家可以睇下呢張設計到好似報紙咁嘅 menu， 小點就係25，中點30，大點35，其實唔算貴。問題係食物嘅質量啊，真係算差嘅。千揀萬揀，我就係揀到呢碟蝦餃同埋一個西米布甸，因為我食嘅時候冇乜客啊。咁呢個蒸點心嘅攤位啊，啲嘢蒸到乾晒，係好難揀得落手。尤其呢個西米布甸係凍嘅，呢啲嘢係冇可能拎出嚟俾客人食，除非你同我講茶樓嘅西米布甸係凍食。凍嘅原因，因為個西米布甸就咁擺咗喺呢架點心車嗰度嘅啫。人多客流量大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人少咧，真係做翻即熱即蒸。呢籠蝦餃係我千挑萬選揀到冇蒸爛到嘅點心，亦都唔係蒸到乾真真嗰啲。而佢亦都唔係蝦餃王，即係好大粒嗰啲啊，係細粒蝦餃。其實我幾中意嘅，啲蝦用料上都係新鮮，蝦餃皮都做得唔錯啊，入邊仲有筍絲添。但係成也筍絲，敗也筍絲，啲筍係冇揀過嘅。人哋做蝦餃要求高係用筍尖，呢度啲蝦餃入邊啲筍除咗有啲嫩有啲柴之外，佢條筍絲仲係切唔斷嘅，成條可以掹翻出嚟。然後再同大家開箱呢個糯米雞。先講佢嘅 size 啊，以珍珠雞嚟講佢係大隻，以糯米雞嚟講佢係微型。
不過價錢係40零蚊咧，其實算合理嘅。開箱嗰下仲聞到一啲荷葉嘅味道，其實好耐冇聞過，呢個都幾懷舊。而家啲預製菜係俾唔到呢隻味嚟嘅。咁料開入邊都熱辣辣嘅，因為點心部負責蒸點心嗰位師傅咧就幫我揀隻最熱嘅，佢就話唔夠熱唔好味嘅。咁呢種服務都好細心，要加分。但係奈何呢個糯米好似蒸得腍得滯啊，即係冇咗食糯米雞咬嗰啲米飯嘅質感。有啲人會認為食糯米雞最緊要睇下佢入邊有啲咩餸，例如有冇呢隻燶咗嘅雞翼。不過我自己認為食糯米雞最緊要都係嗰種荷葉嘅香味，同埋糯米軟糯嘅質感。有咩餸呢？我建議大家睇睇跛豪嗰套電影，咁就有另一番睇法噶啦。因為平日4點半嚟到，可能啲點心會係差啲嘅，因為呢度選擇唔用即叫即蒸嘅服務，人客少，自然啲點心蒸耐咗。平日嚟應該會好啲嘅，尤其是呢度啲茶係唔差，我叫咗一個鐵觀音咧係好好味，而茶位大概係10幾蚊到蚊啦。而家出邊好多酒樓都係差唔多嘅價錢，呢度可以俾啲凍嘅西米布甸客人食，而啲客人又唔投訴，點解？因為全部都係旅客啊嘛，或者係對點心唔認知嘅本地人都有嘅。所以呢度嘅裝修同品牌就係做依個 customer segment。出邊其他酒樓要做到結業，原因係唔捨得落本做裝修，唔識得揾適合嘅設計師幫佢做設計，冇做好個品牌，即係市場定位啊。咁呢類專做遊客生意嘅生意真係有得做。仲要針對高端消費，唔係做窮遊。相反，仲諗緊薄利多銷去爭取本地嘅客人。其實真係要計翻條數，點樣去同北上消費競爭？唔係話唔得，不過比較難啲。尤其係舊時成功嗰套呢，今時今日未必用得翻。講完飲飲食食，就講翻世界盃。本來我係諗住感受下喺度飲茶食點心睇世界盃，不過4點半當然冇波咗，但我諗住嚟睇重播，感受下氣氛都好。如果你真係想嚟呢度飲茶食點心睇波呢，相信要排好耐隊。咁嚟之前最好訂位啊！而我亦都唔知呢度有冇熟客 VIP 嘅服務。同大家講翻世界盃啦，我舊時嘅愛隊就係荷蘭，最中意就係球星古力治、列卡特、雲巴士頓，尤其是中意當年呢件好似三文魚嘅球衣。跟住就有巴治奧啊，有啲靚仔，個髮型都非常有型，當然亦都好波。然後當年經典嘅造型當然有華特拉馬嘅金毛獅王造型，當然佢嘅隊友希基達，佢嘅狂人絕招虎尾腳手籠絕對係一種傳奇。當時我有諗啊，萬一失手佢會點呢？佢嘅隊友已經示範咗俾大家知，就係令啲毒梟輸錢呢，一返到國家就俾人買起咗。講到香港嘅傳奇，當然有香港第一塊翼李健和，造型好有旺角嗰種晒把噴，咁亦都有世界級球星做唔出嘅單刀橫傳。呢個都市傳說真係為人津津樂道。咁我睇波就睇到碧咸同埋阿林伯嘅年代咧就停咗啦，因為咧 cut 呢個 cable 啊係好難 cut，所以索性唔睇波。而我亦都對呢個足球運動咧有偏見，因為無論排球、網球、羽毛球都有鷹眼嘅時候，而我自己亦都係做一啲傳感器嘅項目，即係裝啲 sensor 做啲 motion check。咁點解唔喺個足球入邊裝個 sensor 呢？配一個波出界或者入唔入到龍門，今時今日都係仲係靠球證嘅肉眼嘅。尤其係而家所謂嗰個 VAR 系統，我以為係用 motion track 嘅，即係我係細個玩 Xbox 嗰個 Kinect 嗰個技術，但係原來唔係喎。同埋幾時用嗰個 VAR 亦都由球證決定嘅啫。咁所以今年睇世界盃都睇到嗰啲球證中意俾紅牌就俾紅牌，
當普通個球證講紅牌下年先執行得唔得都得嘅。我自己覺得一個比賽最緊要係公平，一啲唔公平嘅嘢其實就已經唔係比賽。而一啲礙眼到係人都覺得你唔公平嘅比賽，睇嗰時大家食下花生就算，唔好咁認真，唔好咁上火啊！咁呢條片就同大家講嘢咁多啦，拜拜。